Hello， 各位觀眾，大家好，我係阿 John。嗱，今日咧我哋就嚟港珠澳口岸呢邊咧就接一個業主，佢咧就舊年嗰時買咗坦洲嘅，咁而家咧就可以去交契稅啦。我哋咧就先接業主過嚟呢邊交契稅，跟住咧再去睇下佢個單位嗰個而家裝修情況先，因為當時買嘅係精裝修，但係咧發展商而家咧未裝完嘅，要到年底嘅。咁啊，今日咧我哋就帶住業主一齊由香港過嚟咧，我哋去到坦洲嗰邊睇睇佢間屋先。就可以啦。我哋陣間上去睇下喎，車我哋入去啊，睇下個38棟。嗯。簽名得㗎嘛呢份？你嘅回鄉證號碼 H039。出生日期，你寫咗出生日期，你嘅出生日期。嗯。呢度嚟 check 先。嗰個中間個門。啊呢度。呢間啦。入咗磚啦，佢應該會好快開始鋪磚，到而家先準備開始整。今年年尾交樓，按照佢而家呢個工期嘅話咧，問題唔大。你睇睇主人房先。嗱呢度主人房啦，主人房嘅廁所呢度套間。咁啊，佢呢度咧有個90度嘅腰位嘅。呢個腰入去可以做嗰啲櫃嘅，而家就入晒呢啲線啦，咁樣整，即係根據佢呢個工程嘅話咧，年底交樓咧可以嘅。嗱，標窗都拆埋嘅呢個戶型，呢度幾舒服啊！呢個景觀，望出去，嗱，擺洗衣機，冇錯。洗衣機係啊，佢整個洗手盆。你要唔要風乾機啊？到時你要唔要做到頂嘅櫃啊？咁咪係咯，做個到頂嘅櫃咯。跟住呢，如果你呢度做洗手盆咧，你就只能夠用烘乾機喎，嗰啲揭蓋嘅會頂咗嘅喎，你洗手盆頂住嘅喎。洗手盆我擺呢度。係啊。呢度都係水都得㗎，可以設計㗎呢個。咁你呢個我想呢個都係要裝個窗嘅，呢個就推下窗呢個。嗯。唔使啦，整嗰啲咁但係如果打風啲咪出晒入嚟咯。打風雨咯，風雨咪出晒入嚟咯。你個洗衣機嗰邊咪。你做啲活動窗啊嘛。係啊。活動窗1摺到3摺、4摺嗰啲。呢個位。嗯。整呢個我整嗰個。整呢個。整呢度咧，到時個水喉咧就要拉條管咁樣上水，上邊走水嗰啲咁樣擰嗰啲啦，就唔靠牆啦嗰個水喉。係啊，係啊，第一接條水咯，咁樣伸起嚟咯。有去水，佢而家仲未做好，佢仲未做好啊，未鋪啊。去水喺呢邊嘅，因為呢條管都喺呢度。走啦咁啊，OK。走，小心啲啊！